理性上邊，我哋話佢係全知全能、全知全然嘅信實。但係當我哋實踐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會有句説話：我哋唔能夠試探神啦，我哋咧唔能夠咧要求佢一定會介入做嘢啊！但我想問你，你問過咗神冇？你係咪聽見佢話佢唔介入？佢有冇同你講佢嘅旨意係咩嘢？當你自把自為，自己決定佢唔會出現嘅時候，我哋就係將佢廢咗做神啦。有句名言咁話 ：If he's not God of all, then he's not God at all。如果神唔係統管萬有，佢就唔係神啦。第二，我哋以為佢係一位不可知嘅神，以為我哋冇辦法明白佢嘅旨意，亦都咧唔可能咧同佢有親密嘅來往。但係唔係啊嘛？主耶穌從天降到地上面，就係要住喺我哋嘅當中，豐豐富富嘅有恩典有真理，係咪？點解我哋會假設佢咧係咧好遠，係不可明白嘅咧？其實神係喺我哋嘅當中啊！如果佢係我哋當中，佢就會明白我哋嘅情況，體貼我哋嘅心境，回應我哋喺抉擇嘅裏邊嗰啲嘅難處。如果我哋咧假設神唔喺我哋嘅當中，亦都唔預期佢會喺我哋當中做事嘅時候，我哋就係將全能嘅神咧閹割咗啦。我哋係用我哋嘅行為嚟到宣告佢唔係神，唔係以馬內利住喺我哋當中嘅嗰一位，何等嘅可悲啊！